你好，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風水同埋命理呢兩個睇法。呢個係冇所謂嘅信同埋唔信嘅，受到個人嘅認知、人脈圈子、財富層次所限制。熱天所出世嘅人嘅體質稍為比較熱燥啲，冬天所出世嘅人嘅體質就稍微個寒涼少少。遇到氣候變化嘅話，譬如話熱燥體質嘅人遇到熱天嘅話就好容易上火喎。咁我哋香港人同埋廣東人就會通過煲湯借助食療嚟調理同埋梳理自己身體嘅五行平衡啦。食物可以梳理身體嘅五行氣，而令到人體嘅自重穩定。環境同埋食物亦都同樣可以嘅喎。呢個就係所謂嘅風水啦。有啲人中意出太陽啦，有啲人中意落雨啦。呢同佢出世嘅時候個天氣有關啦。出世嘅時候個氣候同埋地球嘅磁場決定咗一個人嘅腦電波震動嘅幅度同埋頻率喎。咁四時嘅氣候變化自然就影響到人嘅腦電波啦。腦電波穩定，自然人就健康，情緒穩定，運勢就好啦。運勢又分健康、事業、財運。咁所謂嘅算命同埋算運勢係做乜嘢呢？咁即係話睇氣候變化之下，一個人嘅腦電波響咩時間段較為之穩定，個穩定嘅情況會傾向於邊一個領域？按照物以類聚，人以群分嘅基本原則，財運好，自然就人就吸金啦。實際深入去睇嘅話，咁仲需要睇一個人天生嘅先天嘅命格是否可以承受得住財富，再睇是否先天帶有財富啦。財富即係話佢有冇帶住袋嚟裝錢啦。如果承受唔到財富或者係冇帶住袋嚟裝錢嘅話，咁即係有財運都把握唔到，反而會成咗禍害喎。命係先天嘅，運係後天嘅。通過命盤，我哋就知道自己嘅命理元素同埋發展嘅趨勢啦。通過適當咁提升自己嘅認知同埋魄力，掌握機遇，做正確嘅選擇，從而演繹好自己嘅人生劇本。